如果大家去過羅馬，都知道喺羅馬有4個聖殿。當然啦，最多人經常去嘅或者好想去嘅就係聖伯多祿、聖保祿大殿。但係嗰個大殿唔係教宗嘅座堂，教宗嘅座堂就係今日我哋慶祝嘅拉特朗大殿。呢個大殿先至係教宗嘅主教座堂，因為教宗係羅馬嘅主教。點解今日整個普世教會為祝聖呢個聖殿而慶祝呢？我哋慶祝嘅唔係一個建築物、一座聖殿，而係藉著呢個聖殿嘅被祝聖，再一次提醒我哋整個教會係主耶穌所建立。而喺教會入邊，耶穌揀選咗伯多祿成宗徒之長，所以佢話：你伯多祿就係成為整個教會嘅基石。所以主教嘅座堂就係羅馬主教座堂伯多祿，呢個聖殿就成為普世教會所有主教座堂嘅母殿，用佢使到整個嘅教會能夠聯繫喺一齊。我哋嘅教會同其他特別係基督教會最唔同嘅地方，就係我哋嘅合一性。我哋念信經嘅時候，我哋話我哋信至一、至聖、至公，由宗徒傳落嚟嘅教會。所以香港教區、香港嘅教會唔係淨係自己嘅教會，或者其他國家每一個地方嘅教會唔係獨自自己一個教會嘅存在，而係我哋每一個呢啲地方教會同羅馬嘅地方教會彼此之間係合而為一。呢個合一使到我哋明白，重要嘅唔係一齊，重要嘅係我哋嗰份嘅共融，喺主內嘅共融。而呢個共融就幫助整個耶穌所建立嘅教會能夠顯示出天主係愛，呢個先係緊要。所以我哋唔係個別自己喺度傳自己嘅教，做我哋自己嘅事，而係我哋按照主耶穌基督俾我哋嘅教導，使到我哋能夠真正喺我哋嘅生活之中去揭示出基督點樣將佢嘅真理、將佢嘅教導透過教會帶俾所有嘅人。所以當今日整個教會慶祝拉特朗聖殿嘅祝聖，係再一次話俾我哋知，我哋唔係自己做自己嘅事，我哋同整個普世教會係一致地去做耶穌願意我哋所做嘅事，同我哋嘅教宗時常要保持呢一份嘅合一。所以耶穌喺福音之中話：正如父喺我內，我喺父內，你哋喺我之內，我亦都喺你哋內。所以我哋彼此合而為一。所以呢個合一唔係只係一致性，呢個合一係一個好特別，係一個人同神、人同人之間嘅一個密切關係嘅建立。而呢個關係嘅建立係建基於喺耶穌同父之間嘅呢個親密關係，而推展到我哋彼此之間同樣可以有呢個關係。咁呢個關係有乜嘢咁緊要啊？咁呢個關係嘅重要性就係使到我哋唔會個別地去將我哋自己認為嘅見解去詮釋，特別對於聖經嘅了解。所以教會嘅一致性係使到我哋能夠統一地真正咁明白同埋了解到耶穌所啟示嘅真理
點樣幫我哋接受呢份信仰嘅時候，喺我自己嘅生活之中去明白耶穌基督透過教宗呢一位佢所揀選嘅僕人，俾整個教會嘅一個指示同埋方向。所以教宗嘅奮鬥唔係只係佢講咗啲乜嘢，而係教宗所講嘅，以教會嘅名義所頒發嘅一切，係幫助整個嘅教會能夠向住同一個方向，將我哋嘅信仰清楚咁去表達。正如最近佢發表咗一個佢嘅文獻，文獻嘅主題就係耶穌話：我愛了你們。喺呢個文獻入邊好清楚咁再一次話咗俾我哋知，雖然呢個人我同你充滿咗罪惡性，呢個咁嘅人因着呢個肉體時常犯罪，得罪咗天主，但係天主冇因為咁樣所以放棄唔理唔要我哋，反而從一而終地以佢嘅愛將我哋召集翻嚟，去到佢嘅身邊，用佢嘅愛去俾機會我哋，使到我哋能夠真正咁悔改同埋歸依。所以喺今日《若望福音》中所記載，耶穌進入聖殿，見到喺聖殿嘅外院所做嘅呢一切咧，使到佢好傷心，好唔能夠接受。當然喺猶太人嘅規矩入邊，佢哋要奉獻嘅時候，佢哋要透過一啲具體嘅嘢去表達，唔係用自己嘅生命。所以佢哋冇錢嘅就買鴿子，有錢嘅就買牛羊，然後交俾司祭進入聖殿嘅內院去祭獻，流呢啲嘅血去洗除佢哋嘅罪過。但係呢種咁嘅方式慢慢變成呢啲人重要嘅就唔係嗰個奉獻，係本末倒置，緊要嘅就去做買賣。每一個人都盤算住喺呢個聖殿嗰度點樣揾多啲。羅馬人嘅錢唔可以帶進聖殿，所以聖殿有自己嘅銀幣，要奉獻嘅就要兌換。於是乎都喺呢個兌換嘅差額入邊，呢啲商人亦都賺翻一筆。所以耶穌見到呢啲人嘅行為慢慢遠離咗嗰份真正願意悔改祭獻嘅心，於是乎佢要清潔佢嘅聖殿，呢個第一樣嘢。第二樣嘢，佢話我要拆毀呢個聖殿，使呢個聖殿能夠重建。佢講嘅唔係嗰個建築物，而係再次使到我哋明白到耶穌所講嘅聖殿就係佢自己嘅身體。以後唔再需要呢啲牛羊嘅奉獻，而係佢用佢嘅生命嘅交付，佢流晒佢所有嘅血去潔淨人嘅罪污。所以佢話聖殿嘅重建唔使46年，只係3日。藉着耶穌呢一次好清楚嘅教導，都幫助我哋明白，原來聖殿除咗呢個建築物呢間聖堂之外，我哋每一個人嘅身體自己本身都係上主嘅聖殿所在。所以我哋要時刻謹記點樣用我哋嘅身體，使到我哋將我哋整個嘅生命奉獻俾天主，而奉獻俾天主嘅同時，我哋要記得遠離一切嘅罪惡。所以最後耶穌再一次話俾我哋知，就係我哋點樣喺追隨佢、相信佢嘅同時，就好似保祿嘅書信所講嘅，我哋係要用我哋真正嘅愛呢個行動去將我哋所相信嘅表達出嚟。所以我哋要奉獻嘅一切，我哋喺聖殿嘅祈禱，無
唔只係外在嘅行為，而係我哋內心嘅嗰份意願。所以藉着今日慶祝拉特朗聖殿嘅被祝聖日子，第一提醒我哋，唔係一間外在嘅建築物，而係我哋每一個人嘅身體都要被祝聖。第二，呢個聖殿嘅潔淨係使到我哋明白，我哋所奉獻嘅一切係我哋嘅生命，唔係生命以外嘅事物。最後，我哋要記得耶穌為我哋所作出嘅奉獻，交付出佢嘅生命所傾流嘅熱血，讓我哋同樣喺我哋嘅生活之中，都以我哋呢個身體去為主嘅愛作出我哋嘅見證。